即係會有細路嘅。係個細路仔都上車啦，上車。個西哇，有得坐右邊啊！哇！買入，喂，你坐入去啊！得，妖，就黐中間先。開你先啊！佢話你唔使啦，你黐呢度啦。哇！終於有頭位。坐嗰邊，你咁中意坐車坐。戴安全帶。你冇理人㗎。拍乜嘢片啊？戴安全帶。係咁先。我數3聲。係啦，好啊。我哋講咗幾次，最危險嘅地方就係坐車，永遠都唔平。我都可能加添。哇！光個巴士唔係你㗎，係啊，係我㗎。你擺咗佢啊，翻屋企。我冇打佢。我冇打電。你攬翻安全帶，唔係你冇除。咩成架車？今次我哋第一次拍21轉程，我之前咪拍21半個程，拍過半程 B NA238。嗯。翻學啊嘛係嘛？係。哇！咩料啊？係啊。去九龍灣等轉頭。等 NU767嚟。係，如果富豪 B 豆你係咪唔拍啊？咩 B 9啊？富豪 B 豆唔先拍，我唔拍嘅嗰啲垃圾。喂，我件衫，件衫漏咗啊！咩啊？咩衫啊？我唔知我仲唔識衫先，有冇擺入去啊？唔係啊嘛，你下次先攞啦。俾人掟咗。係，你有屋企大把衫。係咩？好彩唔係呢件啫，呢件唔會掟。張卡。OK。烏薩奇卡路。哇！呢個關門真正。咁你琴晚唔記得擺片。各位乘客，你知咩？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21線。本班車將由彩雲開往紅磡鐵路站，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Kowloon Motorbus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route number 21 to Hong Kong Railway Station. 這一站係牛池灣轉車站丹鳳樓。The next stop is Yau Chu Wang Bus Interchange, Tanfeng House. 下一站是牛池灣轉車站丹鳳樓。請緊握扶手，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我好似都未爬過鄭園，擺一落去。第三都先過細路仔車頭好咩啊？做咩要俾你坐車頭？唔係，佢坐佢左手，所以我哋坐右手嘛。行徑唔中意有人嘈。不洗車服務嚟洗車咧，嗰度洗車恭喜，免費洗車一轉。下一站係四美街。The next stop is Blue Street。你荷蘭麵包四美街。嚇？C 牌翻去，哦，應該翻去彩雲。我見到佢翻去。係咪做10號啊？應該係做10號啦，唔做21號。快捷方便，九巴高鐵接駁路線班次頻密，選擇多，出行搭高鐵，九巴接駁最方便。其實拍正短有冇人睇㗎？有人都拍過正短。邊個？唔係，好似都拍正短啲班咪。我哋拍過一哥啫嘛，我哋冇拍過一哥。有。10號啊嘛。嗰陣時係同李俊賢一齊。佢又唔出嚟。死咗佢，唔好理佢啦。係咪同你絕交？冇同我絕交啊，係我唔想理啫嘛，冇咩心情。
手。Please 都唔 hold the 犯法嘅咁 handle，樣打，請緊握扶手。唔犯法。係咯。公故事。請緊握扶手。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會唔會見到藍田？邊度？唔係藍田冇啊，知密斯道。藍田冇啊，呢個係。牛扒喎。又跑。请紧握扶手。做乜？呢有19嘅，不過你個快過嘅，又快點解？19分鐘嚟到咯唔係，其實21都好快到紅磡嘅。S 魚打頭唔好出現啊？82樓定？我唔知。光耀台。有見到關於我件衫咪喺嗰度。啊，好似你見到啊？係。喂，當場送咗3蚊嘅。你唔好除衫咪唔好下一站係北帝街。唔係我換件衫啊嘛要。The next stop is Hot Toy Street。下一站是北帝街。着衫咪好快過紅磡嘅。係咯。請緊握扶手。但係一定咁快嘅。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Coffee for the Blind。下一站是香港盲人輔導會。前往啟德體育園嘅乘客，請於此站落車。講我知唔知啊？落多兩個站。今日陽光幾好喎，陽光幾好喎。啊，係啊。下個星期六我要去交咗電話費之後先去追車，你咪嚟㗎？啊，幾點啊10點半落屋企留個單，先搭廿六去交電話費之後再追車。交邊度？啊？你去邊度交電話費？紅磡咯，咩土瓜灣？總之我食下一站係長虹灣。The next stop is Grand Waterfront。下一站是長虹灣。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前面嗰個係咪渣啲嘢？唔算渣，算正。3880喎，P 得喎，P 得蛋係正嘢嚟。擺喺度曬太陽，呢兩嚿嘢擺喺度曬太陽，曬到爆。小白曬太陽。係，你俾個細個咧？落咗去。應該係有落咗咩？雖然正啲好玩，但係冇一般味道。啊，沒關係啊。哇，我覺得你這看來還是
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喂，喂，而家幾多呢？而家幾多呢？in lại sẽ khách哇，下面有爆粗。下層爆粗，上層又爆粗，想點啊？anh chỉ siêu siêu你咁多謝短紅你拿得乜嘢咁多整啊？嘅話，呢條路線派得多嘛，短蛋。呢好似都排到 24年行過啊，24、5月份嗰陣時nhập ấy thì đi bơm quá chứ bây giờ đi được 24、23、22都行過，但我2未影過。hồ yên雞hồ yên雞下一站係鴻福街。hồ yên雞The next stop is Hongfu Street。ở hở đi ạ 下一站是鴻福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唉，經過咗4.139嗰個教訓，我都有陰影啦開始。做咩？以後鄭端都係拍上塵。個司機做咩？唔係26N 嗰個司機啊嘛，唉，話唔俾我拍下塵，佢又俾喎一開頭。一開頭又俾，點知去到最後又唔俾。佢叫你咩啊？佢叫我上翻上塵啊！城巴嗰啲一時咗城巴。成咗嗰啲唔理你啊，成咗嗰啲費事你啊！九巴嗰啲咁多咁閒事，又理人又愛，唉離曬譜，遊歪嗰啲。又等燈啦，唉。Street， 下一站是宝吉利街，做咩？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過咗個紅燈，通唔燈？冇計啦，都只能夠停喺呢度。我尋日就唔想貼咗個車喺馬連嗰度望佢再掹翻落嚟，送城巴我都真係。就快到啦，收線。冇咩？冇嘢冇嘢。唔係，如果轉頭107萬呢，我哋轉地鐵再趕過去咯。
地鐵，我哋再搭70P 咯，唔係70咯。如果紅隧講得時上107都唔搭107咯。下一站係京利士南路。The next stop is Gillis Avenue South。下一站是基利士南路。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到咯請緊握扶手。差唔多到啦。下一站係紅磡站。The next stop is 紅磡 Station。下一站是紅磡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咩直爆啊？哇！直爆喎！爬唔爬？咩啊？爬唔爬？怕你老豆啊！怕！你尋日先爬完88，你今日又搞，點解搞我啊？直爆爆，唔係紅磡鐵路站，請各位乘客落車。未到啊！多謝乘搭21線。We have now arrived at Hong Kong Railway Station. All 個 passengers 直爆好有人影喎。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算 our 係 route OK 喎。 number 21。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紅磡鐵路站，請各位乘客下車，謝謝乘坐21線。佢咪兜一圈先入去總站。啊！哇！對喎。個料啊呢啲，咩情況？行呢啲路，好窄喎大佬。侵犯人哋私隱。咩侵犯？是啊。爬下層會影到人哋個樣，你做咩偷影我個樣？邊度偷影樣啊？你啊，下層會影到人哋個樣啊嘛。你即刻刪咗條。我冇刪片。條友話我要即刻。邊條友啊？我哋係啲學生咯，我哋已經下層㗎嘛。唔好聽佢點講啦。聽佢講做乜嘢啫？喂，我拍得啫，我拍成包。我哋今日拍812啊嘛，唔係拍直爆啊嘛，我哋今日。嗱。直8號尋日都拍咗2程我哋。1程喎。我2程啊嘛，已開咗啦。嚇？開
開走咗，開走咗喎，咁快開嘅？43分鐘嘞喎，到你咩3分鐘？ 4啊。